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Raymond 啊。嗱，今日會同你講一個概念。嗱，上次同大家講咗靠強積金唔夠退休，問真講，呢個係俾30歲以上嘅。如果你話30歲以下啲後生仔，你同佢傾退休有冇感覺啊？一定冇感覺。咁所以嚟講咧，我哋會同你分享一個概念叫1/10法則。好啦，嗱，通常嚟講咧，啲後生仔出到嚟咪飲茶咪維維嘅。你可以咁樣同佢講啊，其實喂Billy 啊，我想問咧，有冇發覺我哋身邊啲朋友咧儲唔到錢㗎？哦，佢話係喎，都好有感覺啊。係喎，話時話，知唔知點解儲唔到錢啊？啊，硬係講唔到嘅喎。嗱，不如我用1分鐘，我同你分享下。話時話，你有冇聽過10/1法則先？啊，冇啊，因為一個好重要嘅理財嘅概念，不如我同你講下好唔好 ？OK， 嗱，呢個10/1法則咧，嗱 Billy。你知我做理財㗎嘛？係咪？我想問財富係點樣嚟㗎？一係就人去揾錢，啱啱？一係咧錢去揾錢。我想問，如果有一日錢揾錢多過你人揾錢，會發生咩事啊？哦，唔係唔使做，係唔使為錢而工作啫。但你有冇發覺我哋硬係每個月都儲唔到錢？個秘密喺邊度咧？嗱，你有冇發覺我哋每個月出少少糧？你有冇留意有一班人咧喺我哋份糧度攞錢㗎？有冇留意啊？第一個係邊個啊？嗱，通常係我冇啊，俾家用屋企咯。通常俾幾多啊？我冇2、3千蚊咯，即係簡單，多有多俾，少有少俾咯，都明嘅。好，咁第二個咧，我冇交下卡數啊，車費啊，交下電話費咯。咁呢個咪自己用咯，啱喎。咁基本上第三個咧係邊個啊？我冇，咁做嘢咁辛苦，梗係要去玩下 work 下㗎啦，係咪？咁第四個咧，聽聞而家 iPhone 12出㗎喎，咪儲儲埋埋，咪買電話咯。嗱，係咪發覺永遠都儲唔到錢啊？咁所以嚟講咧，我哋而家講10/1法則就係做乜嘢啊？首先最大嗰個先支付自己，每個月一出糧，將10% 俾自己做一個資產項。簡單嚟講，呢個資產錢去為你而工作。我想問一樣嘢，你俾多10% 家用，俾少10% 家用，問真講，好多人都係多有多俾，少有少俾，唔覺㗎嘛，係咪？舉一個例子，你玩多10% 同玩少10%，其實一般月光族去到月尾都係唔夠使㗎啦。但係如果你做一個10/1法則，錢為你而工作，咁就完全唔同㗎咯喎。咁到有一日揾錢多過你又揾錢，你咪可以提早退休咯。嗱，其實阿 Billy 啊，而家我就係幫我啲朋友咧去做呢啲10/1法則嘅戶口。咁你都知道我好用心做呢行㗎嘛？嗱，可唔可以俾個機會我俾多個10/1法則嘅戶口你參考下，可唔可以先？多謝你啊！好啦，咁呢個概念，如果係後生仔，你10個會唔會有2、3個 buy in 咗啊？嗱，記住個竅門係乜嘢啊？你唔係 sell 佢，而係呢樣嘢對於佢重要啊！因為好多後生仔係冇人話俾佢聽呢啲咁重要嘅理財概念嘅。好啦，咁今日期待呢個概念會幫到大家做好多生意。OK，拜拜。